哇！大明星都嚟幫襯啊！本嚟今日同朋友嚟油麻地警署打卡，點知嚟到見到人山人海，仲要排好長龍，所以決定喺門口附近打卡就算啦。朋友話俾我聽，喺油麻地警署對面有一間非常好食嘅潮州滷水店，嚟到梗係一定要試下啦。咁我哋就一於去探店食好嘢。去到仲見到原來大明星狄龍從佢哋開店到而家都一直幫襯緊佢哋，咁就證明應該一定好食啦。我見到阿老闆明哥咧就喺度好忙，不過都可以同我哋傾幾句嘅。明哥係唔好意思啊，阻你啊！我知道呢度咧就係好出名嘅滷水店啦，雖然細間，咁但係就好多人嚟幫襯㗎。咁其實有咩特別㗎？我哋呢度係比較特色咧，就係即時煮俾佢食咯，咁樣新鮮熱辣。據聞明哥嘅刀法仲特別出名，可以話刀工了得。有嘢食啦！就係呢一度招牌嘅拼盤，咁入邊有咩咧？你睇下，有雞蛋啦，有鵝片啦，咁又有呢個鵝肝啦，有豬大腸啦，有鵝腎啦，同埋紅腸，哇！全部都係我中意食嘅嘢啊！好，我唔客氣啦。試下呢個鵝片先，鵝片我哋點一點呢個醋，佢真係好有鵝味，同埋佢個滷水汁應該做得好好，真係好入味喎，真係。鮮嫩多汁，唔錯。潮州鹹雞髀飯，咁咧首先咧就要點啲薑黃啦。咁呢個咧鹹雞佢一早咧就用咗佢秘製嘅滷水咧嚟到浸過嘅，所以咧佢就好好味啦。加上咧真係超滑咯，好滑好好食啊！呢個潮州鹹雞髀咧真係特別推薦。呢一個就係金錢肚，我自己都中意食啊！金錢肚點啲醋，我覺得佢個金錢肚咧同出邊嗰啲唔同噶。呢金錢肚咧就會有啲酥味，但呢隻咧一啲都冇喎。跟住咧要試佢呢個牛筋啦，哇！牛筋正啊，骨膠原啊，又腍又滑，好吃。嗱，你哋睇啊，真係咬落去，好容易咬到啫喱噶嘛嚇！哇，食多啲啊，滿滿骨膠原啊，樣都靚啲啊，皮膚都好啲啊！好啦，印度大墨魚拼鵝腸，呢個印度大墨魚同平時嗰啲墨魚有咩分別？聽講話咧，呢個印度大墨魚咧，佢個來價貴啲嘅，所以咧應該係好食啲。佢真係爽口啲啦，同埋容易啲咬啦，又好有墨魚味啦。同埋你諗下，咁大隻墨魚切出嚟喎，都一啲都唔老唔韌喎。我自己覺得咧，好食過一般嗰啲墨魚。哇！食飽飽啦，好開心啊！多謝晒我朋友咧，帶咗我嚟呢間隱世小店，試啲佢啲滷水嗰啲食物啦，非常好食啦。咁呢一度咧就係喺油麻地，雖然咧就細間啦，但係佢啲食物咧真係好好食。我朋友係特別帶我嚟咧，就因為佢成日都會嚟呢度專登過嚟買嚟食嘅。咁啊，主要做外賣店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想食呢間咁好食嘅滷水店嘅話咧，咁啊記住睇下我以下嘅地址，一齊嚟幫襯下啦。希望我推介得好，有乜嘢評論區話俾我聽。拜拜。